問我知唔知我自己喺度做乜？我淨係知道，如果我想做就做得。今時今日仲有邊個講道德？就算第一次唔成功 ，so what？ 為什麼自卑？幹嘛要後悔？Yeah yeah， 就算再多挫折，我都不忍失敗。拜託，不是3歲小孩，太多人想看我受害，把我口口聲聲的說，到頭來結果還是一場空。誰說我不能自己來？成功用雙手捡起來，掌握好的機會不多，這是我的秀，又幹嘛不做？為什麼自卑？幹嘛要後悔？Yeah yeah， 就算再多挫折，我都不忍失敗。我不會流淚，沒時間後悔。Yeah yeah， 地上再多陷阱，我也得站起來。同你講得嘥氣，我真係冇覺得閒。等我好消息，到時你冇得彈。無謂諗得太多，嘥時間。就算有困難，都向前行，繼續向前行，繼續向前行。就算有困難，都向前行。點啊？跟住去邊啊？或者翻中心做埋啲嘢咯。咁啊，既然你都翻去啦，我都翻屋企照顧嫲嫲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一杯啤酒唔該。咁啱嘅？你唔係翻去做嘢咩？仲飲酒？你唔好話俾我知，係因為你覺得幫咗阿 Wing 好開心，所以想飲杯慶祝下。你點知㗎？睇嚟你都係喎。飲杯啦！飲杯。我真係冇諗過咧，你會嗌阿 Wing 個媽咪去探佢。我都冇諗過你會揾阿 Wing 嘅爸爸。睇嚟我哋真係心有靈犀。雖然阿 Wing 咧覺得自己好冇面見佢父母，但係做人哋仔女，有邊個唔想人哋關心？血濃於水，親情永遠都係最重要嘅。阿 Wing 就係同佢嘅爸爸媽媽溝通得唔好，冇屋企人嘅關心，先至行錯路。我之前有好多 case， 唔係個個都好似阿 Wing 咁好彩。我試過用盡所有方法，但係對方都唔肯讓步，到最後就變成慘劇。咁你都係想幫佢哋啫，反而你咁熱心幫人哋，你唔驚人哋話你多管閒事啊？我做得社工，我工作就係幫人，幫得一個就係一個。反而你啊，你咁熱心幫人，你唔驚人哋話你多管閒事咩？我嘅人好直㗎，我唔會諗咁多㗎，最緊要幫到朋友。
咧都好後悔當初行錯第一步啊！自從佢有咗 BB 之後，佢就決心戒毒，改過自新。都係我唔好，當日迷失。如果我俾多啲時間了解下阿 Wing， 知道佢係出身於破碎家庭嘅，咁就唔會阻止阿源同佢拍拖，咁或者阿源會帶佢行翻條正路啦，就唔使好似而家咁慘啦。我一早就話咗阿 Wing 唔係怪妹嚟㗎啦，你又唔信？喂，媽咪已經好過意唔去㗎啦，你唔好再怪佢啦。對唔住阿媽。係件事都過咗去啦，我哋諗下點樣幫阿 Wing 仲過。係咯，你得閒咧有時間就上去探下佢啦，話俾佢聽，如果佢有咩需要幫忙嘅，我哋一定幫佢㗎。阿媽，咁你真係唔介意我繼續同佢來往咯喎？佢係你嘅朋友嚟㗎嘛，而家人哋咁可憐，唔通你咁都唔幫人哋啊？你唔係咁冇人情味係嘛？哇，庭審，反正深明大義，義氣仔女，我哋深水埗之光啊！你賣口威唔使咁誇張係嘛？唔講翻兩句好話，又點食到你阿媽最拿手嘅薑茶湯圓咧？我怕咗你啦，我而家入去整啦，好快有得食㗎啦。哦，多謝庭審。跟我入嚟。Yes, madam。你睇你幾巴閉啊！你一句説話，我媽咪連飯都唔食，即刻要佢煮薑茶湯圓過嚟嘅。係啊，我及到你阿媽錫你先對我好嘅啫。梗係啦，因為佢覺得你會錫我，所以先錫你啫噃。呢唔係事實咩？我對你骨先幾好啊！係咩？唔知噃。有時女人就好盲目咁相信愛情㗎嘛，好似阿 Wing 咁啊，佢都係覺得佢男朋友會對佢好，所以咪一次又一次俾佢呃，結果搞到一身蟻添啊！阿 Wing 咧係值得同情嘅，你唔嬲佢咪好啦。嬲咩啊？大家都係女人，我知佢諗咩嘅。不過，我會唔會都好似阿 Wing 咁盲目相信愛情咧？嗬？嗱，你都曾經呃過我啊，但係我好快就原諒咗你嘞噃。我會唔會太早原諒你？仲等你而家好似大爺咁坐喺度，又有住間飯食，又有靚湯飲，仲有薑茶湯圓過你吔添。哇！你唔好攞我同嗰個賤品比喎，我從來都冇全心呃過你㗎嚇。之前同而家冇啫，嗱冇第時唔會㗎噃。希望你好好咁 keep 住你嘅良好記錄啦，如果唔係，梗係啦，梗係啦，傻豬嚟嘅。食咗，食咗。喂。而家你除咗被控持械傷人之外，律政處揸住阿 Wing 嘅申請公，要加控你協助販運毒品。哇！販毒好大罪㗎，最高嘅刑罰係判監14年。雖然話你仲幾後生啫，但10幾年嘅黃金歲月就喺監度過啦。可惜啊，可惜。何律師啊，咁打唔打得甩㗎？呢層未必一定，我唔想坐監啊。其實你仲有一個選擇嘅。點啊？轉做污點證人，喺庭上面講出成件事背後係由販毒集團操控，俾料警方拉人，你就可以大幅減刑。但係如果你唔咁樣做，為咗我哋自己卡人利益，我哋喺庭上面一定會處死你，證明你就係阿 Wing 背後嘅脅迫者。阿 Wing 所做嘅一切全部都由你操控，到頭來所有嘅罪名你一個人孭。唔好話為咗單官司啦，就算為咗你自己，你都好應該轉做污點證人。阿 Wing 肚裏邊嗰係你骨肉嚟㗎，你都唔想睇住自己嘅仔喺監度出世㗎。最慘嘅係一出世咧，阿爸阿媽都坐緊監，即刻變孤兒仔。但係我驚我接正我大佬，我會死㗎喎。哇！你估你孭住呢條罪入去坐，你會好長命啊？你屈你老婆帶毒，累到佢坐監啊！乜你唔知入面啲人至憎就係強姦犯同埋打老婆嗰啲人嘅咩？至多咧，剩翻半條命嘅啫。係男人嘅企出嚟幫阿 Wing 脫罪，就算唔為下你自己，都好應該為下你個仔。喺上一庭，主控陳述過，我個當事人曾經有懷孕販毒嘅前科。首先，我要代表我當事人嚴正聲明。第一次運動雖然係佢自己自願去做，
但係事後佢已經深感後悔。今次佢的而且確係被脅迫之下運毒，絕對唔係出於自願。我想喺呢度提醒一點，法律嘅精神並唔係要追究一個人嘅過去。就算一個犯案累累嘅積犯，只要佢喺本案係被逼係無辜，法庭都要就本案判佢無罪。就好似我當事人一樣，佢之前係咪自願運毒同本案一啲關係都冇？我哋要深究嘅係，佢今次係咪被脅迫之下販毒？背後係咪有幕後黑手操控？法官閣下，呢一份驗血報告係我當事人發現自己懷孕嘅時候所做嘅，上面清楚指出，我當事人嘅血液入面完全冇任何毒品嘅成分，即係話我當事人起碼已經戒除毒癮超過半年。大家都知道，要戒除毒癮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我當事人佢從來都冇入過戒毒所，佢之所以能夠戰勝心魔、成功戒毒，靠嘅就係佢嘅決心同埋意志。佢為咗自己肚入邊嘅 BB， 為咗成為一個改過自身嘅好媽媽，佢用咗最大嘅毅力同埋堅持，最後成功戒毒。背後嗰份力量，就係佢對自己骨肉嘅嗰份母愛。法官閣下，辯方要求傳召本案第二被告陳永威。批准。陳永威，喺案發嘅時候，你同我當事人係咩關係？我哋係男女朋友，住埋咗一齊已經2、3年。咁我當事人肚入面嘅 BB 係咪你嘅？係。咁你有冇叫過我當事人，即係你嘅同居女朋友，幫你運毒？有。咁佢係咪自願咁做？唔係。你明知佢唔願意，就佢話帶佢翻內地玩，其實就將佢交俾你大佬嘅手下。係。嗰班人挾持、禁錮我當事人，以粗暴嘅手法，夾硬將用避孕套袋住嘅毒品一包一包咁塞入我當事人嘅口入邊，然後逼佢吞落肚，跟住再挾持佢過關翻香港，係唔係？係。咁即係話，今次阿 wing 被脅迫之下運毒，成件事幕後係由販毒集團操控，係唔係？第二被告，請你回答我剛才嘅問題。今次阿 wing 被脅迫運毒，背後係唔係由販毒集團操控？請你直接回答問題，係唔係由販毒集團操控？冇人操控，係我同阿 wing 貪錢，自願去做嘅。冇啊！你做咩要反口？你點解要咁講啊？第一被告，請你控制你嘅情緒。陳永威，你之前唔係咁講㗎，你喺庭上面俾假口供，極有可能俾律政處交你俾假證供。係咪有人威脅你，叫你唔好講出真話？呢度係法庭，你可以講出嚟，你唔使驚㗎。冇人威脅，所有嘅嘢都係我同阿 wing 自願去做嘅。我冇啊！你講大話！第一被告，請你冷靜。我做㗎，你點解要屈我啊？點解你唔講真話，公佈班衰人出嚟啊？你忍心睇住我陀住個 BB 坐監嘅咩？個 BB 你都有份㗎，陳永威！陳永威，你要諗清楚，運毒係好大罪，你要講真話。法官話：我方要求撤銷陳永威喺庭上嘅作供。批准。
點解你哋仲唔放過我啊？點解啊？你哋係咪要逼死我同個 BB 為止啊？點解啊？喂，刑警，call救護車，退定。豈有此理！嗰班咁嘅衰人，公然喺庭上面恐嚇第二被告，簡直係無法無天啊！你唔好咁嬲啦，你激親自己咪仲唔抵？你由得佢發泄下啦，谷埋啊，好傷身嘅。哇！喂！我叫你發泄下啫，冇叫你咬我，大佬。我知你而家好嬲，我都係啊，但係你咁樣咬攞辦法都幫唔到阿 Wing 㗎。而家我哋最大最有力嗰張黃牌冇咗啊！乜嘢渣拿都冇晒啦！你叫我仲點樣打落去啫？我應承過阿 Wing 會幫佢打得單官司，佢先走出嚟自首㗎，仲差少少就成功。偏偏嗰個賤粉就反口推冧晒所有嘢。如果唔係嗰班衰人突然間出現，我就唔會辜負阿 Wing。你叫我點樣唔嬲啫？明白。喂，你想做咩啊？我要去問下佢哋，點解可以當法庭同法律冇道？咁你估佢哋會點答你啊？你冇證冇據行埋去，你盞俾人話你誹謗啊！士多俾你咬一啖啊！方法講得啱㗎，我哋唔應該意氣用事㗎。梁爆，阿梁爆 Sir， 警方幾時變得咁懦弱㗎？任由啲黑幫喺庭上面恐嚇證人都有嘅。我哋只可以跟程序做嘢，就算明知佢係壞人啊，如果冇捉到佢犯事，我哋都冇權阻止佢喺法庭出現㗎。你唔好再用官腔嚟答我啦。總之你哋快啲做翻啲嘢，唔好再俾啲衰人無法無天 ，OK？黃師傅，你真係火遮眼，乜都睇唔到啊！我有伙計及實佢㗎，一夠料我就會拉人啊！我都睇到阿輝跟咗佢哋走㗎啦。我相信警方係做緊嘢嘅。嗱，翻到去咧，我哋執翻劑24尾燈，你降下火。哇！喂，就你，哇好毒啊！你放心啦，一切正常，只係血壓高咗少少啫。啊，以後自己留意下個情緒，唔好再咁激動啦。BB 冇事就好啦。咁你休息下啦，有咩事嘅話就叫姑娘啦。唔該，醫生。你覺得點啊？我冇乜嘢。法官會唔會信賤粉講嘅嘢㗎？雖然佢臨時改口供，但係佢已經係個不可信嘅證人。我哋同法官申請咗取消個證人資格，佢講嘅嘢會抹走晒，唔會喺法庭上面嘅記錄出現。所以你未輸晒嘅，唔好放棄。但係我唔想再打落去啦，我想認罪。你諗清楚未㗎？你係俾人逼你大毒，唔係你嘅錯，你唔應該認罪。搞咗咁多事出嚟，我真係好攰啦，我唔想再繼續咁落去啊！唔好因為少少挫折就灰心，有我啦、黃大壯啦、Grace 啦，仲有好多人個個都撐你。老爸，如果單官司贏咗，你估班衰人會唔會放過我啊？你唔應該向佢哋屈服。如果我認罪，我坐幾年監之後出翻嚟，就可以徹底撇甩班衰人，洗底重新嚟過，同 BB 過翻啲正常嘅生活，咁唔係仲好咩？你唔使咁急決定住，你唞下先，我哋遲啲再傾。經過今日之後，我明白有啲嘢係自己種落嘅，就點避都避唔到。如果自己曾經衰過，就遲早都要還。咁我早啲還，咪可以早啲有安樂日子過咯。我明啦，你好好休息，認罪嘅事我會幫你安排。我同個 BB 都會多謝你㗎。老爸，老爸，點啊？阿 Wing 同 BB 點啊？放心，大小平安。仲有啊，阿 Wing 決定咗認罪。認罪？佢梗係驚咗嗰班人，等我勸下佢，叫佢唔使驚。阿 Wing 係我哋 client， 我哋好應該尊重佢決定。咁即係向我勢力低頭啊！
阿 Wing 佢讀書少，佢咩都唔識，點解你唔勸下佢啊？我哋應該支持佢抗爭到底，我哋唔會輸㗎。阿 Wing 認罪，表面上好似驚有班毒販，但我睇得出，其實佢係想贖罪。贖罪？贖咩罪啊？根本就係班衰人逼佢去運毒，成件事阿 Wing 先係最無辜嘅受害者啊！你講得冇錯，但我覺得阿 Wing 係從第二個角度去睇件事。佢今次雖然係被逼，但佢之前真係有做過。佢唔想再逃避，所以佢選擇認罪，就係想洗清呢啲污點。坐完監就可以從頭嚟過，佢同 BB 都可以過啲新嘅生活。你講到好似好明白佢咁喎，佢唔係當年嘅你啊！為咗贖罪，選擇放棄自己嚟到逃避。你唔明唔緊要，點解要拉埋我嚟？我唔係唔明啊，我係唔認同咁做啊！阿 Wing 佢選擇認罪，當然佢覺得呢個選擇係最過到自己，對得住 BB， 對得住天地良心㗎啦。面對自己嘅過錯係好啱，但係贖罪唔一定要認罪㗎嘛，贖罪有好多方法㗎，但係就一定唔可以放棄，放棄就係懦弱。點解你係都要逼個 client 打官司啫？點解你唔企喺佢角度嚟睇，支持佢決定啊？阿 Wing 佢冇讀過 law 啊，你有啊，你明知道運毒會判好多年㗎，你眼白白睇住佢兩母子分開咁多年，你忍心咩？仲有啊，認咗罪都未必有好日子過㗎。我哋身為 lawyer， 應該為自己嘅 client 爭取最大嘅權益。阿 Wing 佢咩書都冇讀過，佢乜嘢都唔識，你應該 explain 俾佢聽，你應該幫佢做決定。點解你又覺得你幫佢做決定一定係最好咧？你又憑乜嘢去代一個人去決定自己嘅將來啊？咁你又憑乜嘢啊？我明知我 client 冇做過，我眼白白睇住佢認罪，完全違反晒我嘅良心同埋我專業操守啊！你唔好淨係用你自己嘅標準去衡量所有嘢，得唔得 ？OK。如果我 client 嘅意願係違反咗我專業操守嘅，我冇辦法幫佢辯護，我唯有選擇唔做佢嘅辯護律師。師傅，媽，家姐咧次次同羅伯嗌完交咧，都走翻嚟避難，今次仲摳埋衫添。你估佢會唔會搬翻嚟住啊？師傅啊，你幾時搬翻嚟阿媽呢度住咧？阿媽都歡迎嘅，不過千祈唔好意氣用事喎。坐低啦，等阿媽幫你燙啊。哎呀，媽咪啊，你誤會啦！呢套衫我係買俾阿 Wing 㗎，佢認咗罪，遲啲要上庭聽裁決。我想個官對佢印象好啲，咪買套斯文啲嘅衫俾佢咯。哦，原來家姐仲關心阿 Wing 嘅，等我仲以為你嬲咗佢，以後都唔理佢添。雖然我 quit 咗唔做佢嘅 lawyer， 但唔代表我唔關心佢。我依然覺得佢被脅迫之下運毒，法理上係冇罪，但係情理上，如果佢選擇要認罪嘅話，我都應該尊重佢嘅決定。咁你聽日會唔會同我哋一齊去聽裁決啊？唔啦，我知道羅伯會為佢爭取最短嘅刑期，但係我驚我自己聽到裁決嘅時候，都會忍唔住彈起身嗌 objection。家姐啊，咁你唔親自交套衫俾阿 Wing 啊？你拎個羈留所俾佢咪得咯？唉，都係你諗得周到。阿 Wing 嘅父母啊掛住揾食，我同你細佬又唔識呢啲嘢嘅。阿源啊，你記得同阿 Wing 講，如果佢有咩需要，一定要同我哋講，我哋全家人都支持佢嘅。阿 Wing 自細缺乏家庭溫暖，最需要都係我哋嘅關心。我哋一定要俾多啲支持同埋鼓勵佢。咁你聽日咧就唔好成隻苦瓜乾咁對住人哋啦，要笑多啲，俾多啲正能量佢 ，OK？ 知道。練習下先啦。傻仔啊！我同檢控嗰邊 plea bargain咗，你肯認罪嘅，佢哋應承將刑期減1/3，由12年減至8年。我計過數㗎啦，扣咗假期之後，6年到就出得翻嚟，好快過㗎咋。6年又好，8年又好，我都會好珍惜可以重新做人、改過自新嘅機會。聽到你咁講就好啦，我哋大家都放心啦。做人就算遇到困難都好，千祈唔好放棄自己。你個 BB 等住同你團聚㗎嘛。係啊，我哋全家人都好支持你㗎。家姐今日雖然冇嚟到，不過咧佢準備咗套新衫，等你一陣上庭可以換㗎。雖然佢唔再係你代表律師，但佢仲好關心你嘅。
係咯，大家都好愛惜你㗎，你一定要愛惜自己啊嚇！我會，我一定會。我以前唔識諗，搞到俾人利用，以為呢個世界冇人會再關心我。點知唔單止賠上咗感情，仲將自己嘅前途賠埋俾啲毒品。所以個個都要企硬，唔剔嘢唔吸毒，佢哋冇生意啊，自然冇辦法生存。我第時一定會咁樣教個 BB 嘅。其實心裏面一直有一句説話好想同你講嘅，對唔住。瓊嬸，你做乜咁講啊？如果我當日唔係對你有偏見，拆散咗你同阿源嘅，肯多啲關心你，你就唔會走上呢條路啦。我冇怪過你㗎，瓊嬸，真㗎。而家我自己有咗 BB， 我更加明白你當日嘅諗法。做媽媽嘅點都想保護自己嘅仔女，我都唔想我自己個 BB 受到傷害啦。將來如果你生咗 BB， 你爸爸媽媽冇時間湊嘅，其實應承你，我幫你湊。我陪 BB 玩都得㗎，做埋佢玩具都得。喂，其實阿 wing 單 case 都審完啦，仲要桂寮針攞料。阿 wing 同賤粉啊，嗰啲係魚毛蝦仔嚟嘅啫。要破大案係一定要打大鱷。喂，你唔諗住踩我界啊？我係雜差嚟嘅咋，你諗住做埋掃毒啲啊？我淨係知道我哋警察嘅職責咧就係維護法紀、撲滅罪行。阿 wing 同賤粉嗰啲咧就負責運毒嘅啫，拉幾多個啊都唔及鏟起一個販毒集團咁徹底。賤粉呢條友咧，本嚟應該供出幕後大佬，點知佢出庭之前情願加刑都要臨時改口供，俾你揾到呢條針，都未必爆料俾你聽啦。揾到條針先再講啊！嗱，係咪啊？條針真係喺度啊！都係鬼鬼祟祟咁，幫唔係喺度買飯啊！隔離嗰條友咧叫傻強，之前賣老番，而家轉行賣飯。點搞啊？翻去刮傻嘅。邊個話咩事啊？大佬，我諗住反抗啊！好，骨精人匿埋喺邊度？邊個骨精人啊？我唔識啊！仲扮嘢？講啊！冇打，我扮嘢，我真係唔識啊！識？你多上萬㗎！頭先明明睇住你同骨精人交出白粉啊！咩白粉啊？佢話我毒水咋？仲咁口眼？扮嘢！唔係啊！打兩嘢暈咗。你又係嘅，咁重手㗎？對呢啲人揸洗手軟，我唔打得少啊！喂，得，知道，而家過嚟，隔離家人老笠啊，我要過去睇睇。你做嘢先，呢度我搞掂。喂，醒啊喂！啊，起身！死得未？阿 Sir， 唔好打！我話你知骨精人喺邊啦！你早講唔使受罪啦！大 Sir， 你揾我啊？梁爸，你係咪為咗刮販毒集團啲料去捉個傻強啊？大 Sir， 你都知啊？不過呢啲係我嘅職責同埋使命嚟㗎，你唔需要特別讚賞同埋嘉許我嘅。嘉許？我唔戥你落軍裝都算偷笑啦！你知唔知傻強喺投訴科投訴你濫用私刑？
佢哋兩個因為阿 wing 單 case 所以冷戰緊啊！睇怕都係，冇理佢哋啦，由得佢。哇！咁多人嘅，冇位添，唔介意我搭台啊嘛？唔介意，茶檔不嬲都可以搭台噶啦。啊！琴晚杯奶茶一飲就知係出自你手筆噶啦，咁客氣啊！尋日有人叫我食啲有益啲嘅嘢，但係又請我食飯盒喎，咁都要禮尚往來嘅。啊！平時啲人3點不露喎，今日咁早啊？都冇瞓過，通頂通到而家。咁不如同你睇戲啊？點啊？你究竟想唞下定睇戲㗎？翻去就冇得唞㗎嘞噃。咁你攰又話同我睇戲？冇計啦，你嬲啊嘛！誒，黐紅蘿蔔咁啱啊！咁啱嘅，一齊啊！好啊好啊，嚟啊！唔好啦，我哋唔好阻住你撐台腳啊！唔緊要喎，呢個時候好難揾位㗎。誒，就呢度啦。誒，啊，人哋唔介意啊，坐啊！嚟啊嚟啊！嚟嗌嘢食啊！阿龍，喂喂喂！哇！點解今日咁墟冚啊？喂，呢度好逼啊！你坐第二台啊！喂，你係亞咋啫，都坐唔到最實嘅話，大哥。喂喂，到力啊！喂喂，唔好玩住先啦，叫晒我哋嚟，又話好消息宣佈。啊係喎，阿人齊講話啱啦。啊，啱啱收到通知咧，掃毒組話鏟起咗控制阿 wing 運毒嗰個犯罪集團，拉晒班衰人啦。咁我咪即係可以幫佢上訴，等佢唔使坐監咯。咁就太好啦，咁阿 wing 就唔使生住 BB，就要母子分開，咁慘咯。同埋佢唔使俾班商人尋仇啊，可以過翻啲正常生活，真係太好啦！不過咧，我始終都係覺得應該以 client 嘅意願行先嘅。但係，我覺得阿 wing 今次都唔會反對上訴嘅。喂，咁大嘅喜訊，我哋係咪應該一齊耶下咧？麻煩你送我翻屋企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啊，呢啲係我哋男人應份要做㗎，夜媽媽個女仔翻屋企好危險㗎嘛。阿兩爆，其實我送阿 Grace 翻去咪得咯。頭先嗰度你翻去咁近，你自己翻屋企先啊嘛。佐治，其實你專心揸車咪得咯，等我招呼阿 Grace 同佢傾偈得㗎啦。Anyway， 唔該晒你兩個啦。應該嘅。哎呀，死啦！誒，今次真係死火啊！你架車真係好睇唔好使嘅，好彩阿 Grace 住喺附近啫。不如我幫你 call 拖車啊！唔使啦，咁夜咯，你翻去休息先啦，我呢家送你上去啊！喂，你喺度等拖車得㗎啦，等我送阿 Grace 上去啊！咁好啦。
，thank you。唔使。你點啊？點啊？啊？我諗我扭親隻腳啦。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不如我哋兩個送你翻去啊？唔使，喂，你等拖車嚟啊！我孭你啊！咁麻煩晒啊！唔麻煩。我就住喺上面嘅咋。冇問題。辛苦呢個單爆石，你可以放低我㗎啦。唔辛苦，孭住你行嗰啲多路，難唔到我嘅，我當差㗎嘛。我真係到啦！啊？咁快？不如我孭埋你上樓啊！啊，唔使，我自己嚟得㗎啦。你放低我啊！好好，唔使。點啊？呢個仲痛啊？我幫你睇下。哇！你睇下嗰邊。啊？哎呀！sorry， 唔好意思啊。我見你個臼咧好似歪咗咁，想幫你搞翻正，但係我又驚你驚，咪分散你注意力咯。你睇下而家有冇好啲？又好似真係好啲喎。我讀得書少啲，但有啲嘢我係叻過咪咗住嘅。咁你又唔好咁講，同 MJ 一齊咧就好有親切感，但係同你一齊咧就好有安全感。真係？嗯。其實有一件事喺我心入邊，一直都唔知點樣同你講。你不嬲都好率直㗎，有咩咪講咯。我想學英文。學英文冇問題啊，但係點解你想學英文嘅？咁嘅，我中意咗個女仔，佢人又靚，心地又好，又好學識，仲係專業人士嚟㗎。我係雜差一名，點配得起佢啊？所以諗住學啲英文增值自己，將來見博咧都容易升啲啊嘛。哦，我明啦，你咁有上進心咧，個女仔一定好開心啫。真係啊？嗯，其實咧，我每個星期六都喺中心嗰度教英文㗎，不如你上嚟一齊上課啊？好啊，好啊。好啦，咁到時見啦噃，我上嚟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得咗啦！仲以為成人英文補習班，邊度同班化骨龍喺埋一齊？咩事啊？我有嘢問啊！呢位同學識得舉手問問題，好有禮貌喎。請問成班係咪淨係得我一個大人啊？唔係，仲有我哋。Hello，我嫲嫲都話要學英文啊，歡迎你哋啊！我個名咧叫米利堅，咁咧人哋話美國嗰個英文字讀法咧同我個名差唔多，實在係正確點讀咧 ？America。阿咩嚟㗎？係啊，我叫阿咩嚟㗎？係啊。阿咩嚟㗎？你過嚟坐，嚟，繼續坐後邊。啊，唔記得介紹呢位李太，呢位係佢囡囡文文。誒 ，hello。哎呀，唔使驚啦，呢度咧個個都好好人㗎。最緊要咧，你哋肯踏出第一步，唔再做隱蔽家庭，多啲出嚟接觸社會。仲有我啊！小麗，咦，小麗好精神喎，好翻晒啦。係啊，醫生話我可以翻學啦。之前甩咗好多功課，所以係咪嚟呢度補習咯？好啦，我哋而家人齊，可以正式上堂啦。好嘢！各位同學仔 ，tangible nouns 咧就即係接觸到嘅東西，一定係名詞嚟嘅噃。咁例如電腦 computer、杯 cup， 又或者頭髮 hair。咁 intangible nouns 咧就即係接觸唔到嘅東西，都係名詞嚟嘅噃。有冇人可以俾個例子我咧？小麗 ，happy 開心唔係實物，係接觸唔到嘅。好好嘅小麗，不過 happy 咧係形容詞嚟嘅喎，名詞咧就應該係 happiness。不過已經好叻㗎啦 ，Miss 俾個印仔你鼓勵你啊！好啦，咁其他同學仔有冇人知啊？梁包星同學，Grace 咯。係你可以回答㗎啦。唔係
頭先你係問有咩係接觸唔到啊嘛，我咪答係阿 Grace 你咯。猜阿 Miss 生勾勾企喺度，做咩接觸唔到啫？嚇！唔係，咁啊，阿 Miss 佢咁有文化，咁我覺得咧，好似同你好有距離咁啊，即係喺某一方面咧，我又覺得好似係接觸唔到咁啊。其實我同大家無分彼此，唔應該有接觸唔到嘅感覺㗎噃。呢位同學雖然答錯咗，但係你都好叻㗎啦。咁我都俾翻個吸引鼓勵你啊。你嘅練習簿咧？吸手得㗎啦，吸手得。好啦。做咩啫？抽筋啊你？咩？隻表好貴咩？係，俾你睇啊！係啊。哦，啲豬淋湯之前都俾人吸過印㗎嘛，你俾人湯咩？咪係啊！你就係豬，呢啲係愛的印記啊！我一直都唔捨得洗手嘅。哇！見到咪冇嘢有？好核突啊你！好肉酸喎你！呢啲係浪漫，呢個咧就係我女神 Grace 送俾我嘅愛的印記。佢仲讚我咧勇氣可嘉添啊！我感覺我同佢嘅距離咧又拉近咗一大步啊！低能仔，小學雞。你問我知唔知我自己喺度做乜？我淨係知道，如果我想做就做得。今時今日仲有邊個講道德？就算第一次唔成功 ，so what？為什麼自卑？幹嘛要後悔？Yeah yeah，就算再多挫折，我都不忍失敗。拜託，不是3歲小孩，太多人想看我受害，把我口口聲聲的說到頭來，結果還是一場空。誰說我不能自己來？